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圖表派。今日2026年4月24號星期五，歡迎嚟到日分析嘅環節。咁我哋去個免責聲明先。OK，我哋睇睇美金。美金就今日做一個回調啦，咁就有講過佢壓住趨勢線上啦，係啦，佢壓住趨勢線上一頂高於一頂。短線依家睇守翻住呢一關先，係呢一關支撐守翻住先，睇下呢度會有啲咩動作。咁佢破一條最近嘅趨勢線，睇下佢會起到喺度震啦，定係可以咁樣反彈翻上去，係啦。美金就係暫時係咁樣睇，跟住 S&P 就做一個區間震盪啦，係啦，做一個區間震盪。跟住咧，我哋就睇下期貨先，期貨。期貨今日就向上突破咗，跟住收翻落嚟啦，有個類似假突破嘅動作，係類似一個假突破。咁樣下面呢度就 reject 咗啦。咁都同大家講過，佢期貨係行一個震盪，咁佢依然係一個震盪區間入邊嘅，係啦。咁佢呢啲位置啦，做一個收窄調整、收窄調整，跟住突破咗。跟住睇下可唔可以企穩呢度，係啦，企穩上去，即係支撐位置會睇呢一度，呢一關支撐位置擺呢度。如果佢落翻嚟，咁我會可能睇下佢假突破落翻去延續，會深少少。暫時會睇嘅阻力第一關係呢一個位置，係啦，跟住就繼續睇震盪。如果佢收翻落嚟，如果佢踩唔到上去就繼續睇震盪先，係啦。如果佢上唔到去，佢落翻嚟咧，我就睇震盪喺個區間入邊。跟住納指都係啦，納指都有區間入邊震盪啦。雖然我有講過佢就比 S&P 500可能行先啲，佢就突破咗，但係佢都係比個大市跟住就拉翻落嚟，係啦，都係一個震盪區間入邊。咁就類似點講呢？個指數唔同噃，係佢指數可能有一個大家叫做背離啊，係啦，叫背離咁樣去看待佢，或者咁又睇下期貨就 OK，期貨反而就今日夾咗上去啦，已經夾咗上去，佢係一頂高於一頂啦，即係琴日未開市前咧就夾咗上去，跟住開始收翻落嚟，咁今日再做一個夾咗上去，咁我見到個細節位有啲幾靚嘅位置啦，可以再睇細少少，咁喺一個阻力位置度，呢個阻力位置度去做一個整固形態，係啦，佢做一個整固形態，先大力夾上突破，跟住就收翻落嚟，係啦，做一個小調整。佢呢個小調整，如果大家喺開市嘅時候，會睇呢啲支撐位置可唔可以做個延續，係啦，做個延續上去。咁就美股係咁樣，跟住港股就講佢短線咗回調啦，壓住趨勢線落。咁壓住趨勢線落，今日一開始就低開咗，咁就直接到咗呢個目標啦，到咗目標，咁就驗證咗短暫現象呢個假突破啦，假突破回測，跟住就破趨勢線，破趨勢線短期可以睇一個反彈先，係啦，短期可以睇一個反彈先。咁會唔會短期睇佢反彈？佢而家第一關守住就阻力係呢一個26,000嘅位置啦，係26,000嘅位置。睇下佢呢度會有咩動作？佢繼續好大力咁樣踩住上啦，回調踩住上啦，定係佢收翻落嚟咧？係啦，定係佢會收翻落嚟？
即係呢個位置定係會收翻落嚟做個震盪，再嚟一個雙腳先，未要睇下星期一開始先，但係短暫就咁睇咧，佢就係一個類似轉勢嘅反彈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買 long 或者順勢向上做呢啲位，今日係一個幾好嘅轉勢位置嚟嘅，係睇埋嘢嘅。OK，咁就見到佢啦，守翻住呢一度先，呢一度都有個阻力，呢度有 liquidity，咁佢就喺呢個區間守住咗，係呢個 range 守住咗。咁佢而家守住咗，佢落翻嚟嘅時候咧，咁就要留意佢係咁樣延續落啊，定點樣？但大家可以見到佢呢個度係有支撐嘅，係啦。咁你要留意呢一個區間入邊，佢會做啲乜嘢嘅走勢啦。上證有講外穿咗條趨勢線啦，咁佢今日就回測咗，係啦，回測咗落嚟，係啦。呢個係我應該琴日畫嘅，係啦，琴日畫啦，琴日嘅下跌穿咗前面嘅day low 啦，同埋趨勢線啦，咁跟住佢就做一個回測趨勢線啦，做一個調整，一底高，一底低於一底，係啦，咁佢就短線咗一個回調，短暫係咁睇，咁就俾咗條趨勢線佢，咁就如果今日呢個頂啦，如果聽日高開翻呢個頂，就可能睇佢完成個轉勢，係啦，如果佢咁樣咧，就完成個轉勢，繼續上去睇黃金就依舊壓住條趨勢線攞，係啦，呢條趨勢線就繼續壓住條趨勢線攞啦，呢個 support 位置。咁我有講過呢個底都應該穿㗎啦，係啦，咁都延續咗落去啦，已經延續咗落去，咁就收翻上嚟。咁依家見到嘅細節位係其實呢一度都呢條線仲可以話係 support 住嘅，因為佢收翻上條趨勢線上面。咁你話呢一條趨勢線可以修正 fine tune 下佢，咁就依舊夾緊啦，係呢位做一個收窄嘅動作。如果佢繼續向下突破，咁就繼續向下睇呢一關，睇呢一關係啦，呢條線嘅我哋繼續睇呢一關係啦。如果唔係呢個位破趨勢線呢條上面呢條趨勢線咧，企穩上去啦，因為佢 liquidity 呢一關咧 liquidity 打咗啦，跟住呢一度又做咗三隻腳嘅支撐位置啦，即係 support 三次，做過三次嘅測試㗎啦，係啦，呢度有三次，咁呢度有啲長針啦，呢度可能有一紮嘅買單啦，跟住呢度做三次啦，咁如果呢一個位置轉勢咧，加埋呢條 support 線，如果呢個位置轉勢咧，其實可以延續上去睇一睇嘅，係啦，做一個短線回調咯，可能。咁就大家留意下啦。咁呢個位置，如果我就咁睇動能上，我反而覺得佢會跌多啲。係啦，動能上我反而睇佢會跌，會試一試下一關嘅支撐4626呢一關多啲。係啦，因為點解我咁睇咧？暫時因為佢 reject 咗一次啦，佢有一次好強力嘅排斥，咁佢就繼續反彈，但係每一次反彈都係越嚟越細力嘅，咁就我係覺得佢就會夾爆呢條支撐線啦，係啦，呢個支撐位置咁樣嘗試下關支撐，因為佢越嚟越個動能開始衰減，除非佢出咗一支好大嘅動能打破佢先可能向上，如果唔係我都係睇跌多啲嘅，暫時就 OK。跟住就有係啦，有就講過佢晾住趨勢線上到支撐位置做一個反彈啦，短期咁就破咗趨勢線，跟住向上睇，跟住就壓住上升趨勢線上一頂高於一頂，係啦，繼續做一個短線嘅回調，咁一頂高於一頂啦，係啦，短線做個回調啦，咁佢而家就做一個震盪。上次有講過就呢條趨勢呢條阻力位置做一個假突破，有一個回測落翻嚟，咁佢就繼續做一個震盪，係啦，佢繼續做一個震盪，咁就
小心上面嘅位置咧有賣壓嘅，係啦，呢度有賣壓嘅，有兩支針，呢度仲有區間大落翻嚟。咁我哋都係攞翻呢一關嘅支撐位置，呢關做阻力啊，係啦，呢關做阻力，睇佢可以企上方定企下方，係啦，我哋會咁樣睇嘅，係啦，咁樣啦，我哋咁樣畫，咁又繼續下一個上升先，咁即係佢而家個走勢咧係上升，咁俾條趨勢線佢攔住，如果佢破咗條趨勢線，咁就向下睇，佢而家收翻上嚟，咁就即係呢一關係一個好重要嘅位置。如果大家順勢咧，就應該係向上做，穿咗呢一關阻力，係啦，佢落翻嚟穿埋呢一度91.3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向下睇，係啦，咁可能做呢啲。咁如果唔係嘅話，就依家就向上順勢向上先，因為佢可以輕微跌穿收翻上去繼續延續嘅，係啦，即係輕微跌穿收翻上去繼續延續都可以嘅。咁如果佢上去嘅時候，阻力就100蚊先啦，跟住就105啦，咁樣睇咯，係啦。油就咁樣，比特幣就繼續做一個上升啦，係啦，短線可以做一個上升啦。咁我又講佢有機會係回調嘅。咁但我哋首先第一關睇個阻力呢啲位置先啦，係啦，80,600呢啲位置阻力係啦。咁我哋就睇呢啲先嘅。咁就大家睇到啦，佢依然壓住趨勢線啦。之前就講過佢個 support 位置守住呢度啦，有3隻腳。咁佢做過3次嘅測試，呢一個係大家會認為嘅關鍵位置，做過3次嘅測試，就係73,600幾，呢個關係重要。如果佢跌破咗呢度咧，咁就小心去反轉，係啦，跌破呢度就小心去反轉。咁就短線加多關76000整數俾佢，係就小心留意呢啲。如果76000落翻嚟，就要小心，即係有個警報壓力，可能提醒你話，哦，原來呢一關就穿咗，破埋趨勢線，留意會短期做個反轉先向下，係啦，破埋呢關你就繼續延續向下睇。咁但係依家你守住喺73000呢啲位置咧，我覺得保守向上先嘅，直到佢到咗呢條阻力，係到咗呢關阻力嘅時候，先睇下佢有啲咩往後發展。跟住 ETX 以太幣比比特幣弱啦，佢依舊守翻喺前方嘅阻力下方咯，係突破呢度有賣壓啦，繼續守喺下面，上嚟落嚟賣，即係佢上嚟俾人沽，上嚟俾人沽，再上嚟都係俾人沽，咁佢一落翻嚟呢個位置，咁就睇佢係咪繼續做個收窄啦。跟住再開邊，等咗開邊，或者等比特幣到呢啲位置，先睇下佢會有個咩反應，係啦。即係佢如果佢係跟比特幣走咧，佢應該繼續向上啫嘛，因為佢本身係比比特幣強勢，佢應該係大家同時去呢一個阻力位置，係去呢一度阻力位置，但係佢反而喺突破完就收翻喺突破區嘅下方。咁比特幣咧，佢係震住上。即係佢每一次都係上嚟落嚟上嚟，跟住慢慢落嚟，跟住再夾上去。即係每一次都係咁樣。其實呢啲唔係一啲好靚嘅升勢。如果好靚嘅升勢係點樣？俾大家睇下，睇翻之前嗰啲好靚嘅升勢係咁樣，震盪上去，震盪上去，震盪上去，即係呢啲先係一啲叫明顯嘅趨勢咯。咁佢依家個狀態，佢唔係啊，佢唔係一個明顯嘅趨勢，佢只係一個短線嘅上升浪咯。我只係咁講，唔係一個好明顯嘅趨勢，因為佢隨時可以跌破條通道，佢係一個上行通道啫嘛，佢隨時可以跌破通道落嚟行嘅啦。睇大少少，大家睇翻大少少。佢亦都係一個下跌浪嘅調整咯，可以，所以呢啲係位係好出奇，呢個係下降趨勢咯。佢有個機會係一個
降嘅調整，跟住再延續落咯，係啦。所以大家就要密切啲睇翻嗰個走勢啦，點樣行。好，今日係咁多先，多謝各位。如果大家喜歡嘅，可以俾個 like、訂閱同埋 subscribe 我哋。Thank you。